你知唔知你每一日飲嘅水，除咗有 pH 值、餘氯、TDS， 仲有一個每天關心你飲水健康嘅人。佢就係水哥 Peter， 從事淨水處理服務已經有10幾年，經驗豐富。你係咪水哥啊？係啊。我個仔問咧，咩叫酸性水，咩叫鹼性水啊？哦，嗱，咁水咧，我哋每日都要飲啦，係咪？咁咧鹼性水咧，佢係可以平衡或者中和我哋身體水分嘅酸鹼嘅。咁酸性水咧，因為佢 pH 值好接近我皮膚嘅，咁佢攞嚟洗面啦、刷牙咧都有非常之好嘅效果嘅喎。Kangen Water 9.5。咦？你呢兩隻司機係咩水嚟㗎？好啦，咁咧呢部水機出嚟嘅話咧，就係酸性水同埋鹼性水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呢度有支 pH 試劑，咁一滴出嚟咧，就睇到係酸定還是鹼性嘅啦。哦，咁得意嘅。係啊，嗱，咁呢個就係頭先你所問嘅鹼性水同埋酸性水嘅分別咯。哦，睇睇，佢 pH 可以去到9.5嘅，咁酸性水咧佢可以去到4點度。原來係咁。係啊，部機咁好，我都想買翻部俾我屋企人飲啊！好啊，多謝晒，健康從第一杯還原水開始。多謝晒你啊！咁我哋咧揾日約個時間安裝啦。咁我哋有呢個完善嘅售後服務啦，同埋專業嘅安裝嘅。多謝晒你啊，水哥。好啊。之後我係新副主席 Joan 啦，有副主席 Rosa 啦，財務秘書 Peter 啦。擔任呢個 BNI 迎豐分會嘅財務秘書咧，係一個非常充實啦，同埋非常挑戰性啦。多謝水哥。大家好，我係麗澄教育輔助中心嘅負責人 Miss 鐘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我哋會裝呢部還原水機呢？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個小朋友啦，喺我哋度食飯啦、下午茶啦、託管補習等等㗎，咁每日就會見到好多嘅小朋友。我哋家長咧，除咗關注小朋友嘅成績之外咧，對佢哋嘅健康亦都好重視嘅。咁所以我哋有責任啦，提供一個健康嘅食水啦、一個膳食啦，俾小朋友嘅。我聽 Peter 哥介紹，咁呢個還原水機咧就係可以生成一啲鹼性水嘅。咁鹼性水係令到我哋人體咧越嚟越好嘅，咁所以會令到我哋喺補習嘅小朋友啦，亦都會越嚟越健康嘅。點解我要用還原水煮龜苓膏呢？因為還原水含有活性氫，可以促進人體新陳代謝。龜苓膏具有清熱排毒、美顏護膚嘅作用。用咗還原水煮嘅龜苓膏，可以進一步提高佢嘅食用價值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健康從還原水開始。